嗱，呢一棵咧就係黃皮啦，但係咧佢今年咧又唔係打得太多果喎，即係打得好少咯。嗱，你睇，喺呢度咁多多，嗱，呢度咁啲啲，仲有上邊啦，上邊呢啲啦，嗱，呢一抽同呢一抽啦，都有嘅。嗱，呢度啦，同埋呢度啦，仲有呢一度啦，呢一度啦，呢度唔係好多，嗱，呢度都唔係太多㗎，係咯。今年嘅收成少啊，啲黃皮，唔知係咪雨水多得滯呢？可能雨水多得滯啊，就搞到啲黃皮呢坐唔住果啊！之前呢見佢啲花都 OK 嘅，啲花都 OK 嘅，後尾落咗幾場大雨之後呢，就好似爭緊啲啦。而家就剩翻呢少少咯，呢少少幾抽仔咯，都叫做有得食下啦，剩翻好少嘅咋。